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嚟到深灣畔啊！咁深灣畔喺邊度呢？就係流浮山再行入少少，咁啊行多幾分鐘咁樣啦。咁呢度有個單位係兩房，咁啊上面積成395尺，即係接近400尺嘅兩房單位啊，咁廚廁有窗嘅。咁啊價錢超級平，佢唔單止100蚊印花稅，咁啊直情價錢係直逼嗰啲洋樓啊、嗰啲樓仔嘅價錢㗎啦。咁啊嚟到呢個感覺咧就真係好舒服嘅。咁啊你見到望一望個泳池啊，成個屋苑嘅環境啊〜咁啊，好似去咗度假咁嘅。嗱，上到嚟個單位395尺，兩房廚廁有窗，咁係點嘅樣咧？我哋由大門開始睇下先。咁啊，一入大門旁邊就係鞋櫃啦，連埋啲收納櫃啦。咁呢一邊咧都係做咗電視櫃、餐台加收納櫃。咁啊，睇睇成個客飯廳嘅樣啦。客飯廳喺晒度噶啦。咁啊，呢度就出邊就係露台啦，一個大趟玻璃門。咁呢個露台面積都唔細喎，咁啊洗衣機可以擺呢度啦，喺度晾埋衫，咁前邊擺張台仔，咁啊嘆下茶都得嘅。咁出邊一紮村屋嘅景觀啦，都相當之靜嘅。咁喺度嘆下茶，幾舒服。我睇埋個廚房啊，廚房呢度又擺到洗衣機喎，咁呢度擺雪櫃啦，咁望落去都新淨喎 ，OK 喎。咁啊大隻窗，夠晒通風。咁睇埋洗手間，洗手間都 keep 得幾好喎，最緊要有窗啦，咁啊浴缸。咁睇埋個細房，細房咧佢呢個就用咗嚟做書房啦，做咗個書台啦。最得意咧係呢度又有一個露台喎，廳一個露台，房一個露台，雙露台。出邊都係村屋，相當之靜啦。咁睇埋主人房，咁啊主人房盞燈就壞咗啦。咁啊做咗個4尺半床啦，呢度咁啊一紮衣櫃都企理市正嘅。超平嘅價錢，咁啊有興趣歡迎聯絡我，帶你過嚟睇下。